大家好，有冇聽過 Audi 50？咁之後有冇聽過 Audi A2？呢兩架都係 Audi 之前出開嘅 Small Segment 嘅車。今年我哋有一架全新嘅 Audi A1。呢架 A1 咧係為咗一個 funky、stylish 同埋有好好玩嘅車嚟到去設計嘅，包括有好 sporty 嘅前賓把啦，有 LED 嘅拉線頭燈啦，同埋一個全新嘅 front grille， 一個好有質感嘅彈腰線啦，帶到去個尾風翼嗰度。佢個設計係好特別嘅，係一個好似凹陷咗入嚟，好 sporty。而仲有 LED 尾燈啦，佢個 pattern 咧係做到一個好似兩個環咁樣樣，夾埋4個環，代表住 Audi。車籠嘅設計簡潔，但係豪華，包括埋 Audi 嘅 MMI， 有埋 Full Color Display 啦，仲有啲掣咧好易撳，好就手，仲有好 sporty 嘅 Dash Display， 轉數錶、速度計，好清澈。成架車籠俾一個好 funky 嘅感覺，有撞色嘅 trims 啦，好似呢度咁樣，我哋有一架黑色撞一個棗紅色，連埋 seat， 成個配套俾到一個好 young、好 sporty 嘅感覺。呢架 Audi A1 S-Line 版咧就有一個 1.4 嘅 TFSI 啦，就等於 Turbo 同埋 Supercharge 嘅。咁馬力咧就有185匹，扭力250， 0至100 7.4秒 ，Top Speed 227個。揸起上嚟，響啲低速嘅地方你會覺得比較少少震啊，因為始終架係架好 sporty 嘅車，個避震咧都頗為偏硬，但係玩起上嚟咧就完全唔同咁講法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個 DSG2 嘅波箱啦，無論你係響 Manual Mode 或者呢個嘅 S Driving Mode， 佢嘅轉波反應都係非常之快。你一 pick up 嗰個速度嘅時候，個車架同埋個避震加埋 engine 俾到一個好唔同嘅感覺，唔會話有窒啊，唔會有挫啊，或者係遲鈍嘅感覺。總體嚟講，呢架車係實用與玩樂兼備嘅車，喺近期細車裏邊絕對係一個傑作，正。